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usicunion.com 頻道。喂，我係登伯啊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見親我咧，梗係有好嘢益大家啦。如果有啲資歷嘅燒友咧，相信冇人唔識天下影音呢間鋪頭啦。正所謂咧，天下無不散之筵席啊！老闆咧都撈咗30年啦，佢話咧都係時間退休就環遊世界。大家唔好以為呢個消息好 sad 喎，喺我心目中睇咧，其實咧燒友們應該開心喎，又有平嘢玩啦。不如咧，我帶大家睇下有咩筍嘢啦。天下影音就喺有城中心16樓啊，玩 HiFi 都知㗎啦。一嚟大廳咧，就係好多林林種種唔同嘅品牌嘅器材都擺咗喺度嘅，就適合入門啊，或者係玩 AV 或者其他背景嘅朋友嘅。其實咧，我同老闆傾過嘅，呢度所有嘅器材咧，其實成本價或者係低於成本價去賣嘅喎。總之太多器材啦，我都唔想逐一講啦，一陣睇條片就掃一掃你睇。如果大家喜歡嘅，唔好怕走，最緊要問，一定有個開心價。嗱，嚟到天下冇理由唔睇一個喇叭場嘅，其實呢度咧，什麼牌子都幾乎有咁滯，應有盡有，好似Focal啊、B&W 啊、Harbour 啊、舒架喇叭乜都有㗎。其實咧都係嗰句嘅，低於成本價或者成本價發售嘅，但係咧數量唔多嘅，所以大家有心水嘅不妨上嚟問下天下嘅同事做到個咩價錢啦，啱嘅咪攞走咯。嗱，如果你上嚟之後賣咗嘅就唔好賴我啦，有啲真係可能得一對半對㗎咋。天下影音依家 high end 房咧，就大把燒友嘅童年夢想咧，包括係我嘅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就睇下我嘅後邊啦。咁咧好多時咧，見到Focal呢對 Super Number 2咧，其實佢都係做緊特價喎。呢隻色咧同係特別色嚟嘅先，限量版嚟咩？仲有咧，其實連個 Diablo 都係特價嘅。但係覺得好奇怪，個價錢點會相若呢？一個巧妙喺邊度咧？嚟到揾我哋威廉哥問下佢就知道啦。同埋咧，Avalon嘅 PM4。哇！我覺得呢個價錢真係好無敵啊！如果係啱 Avalon 嘅聲嘅咧，就真係非賣不可啦。但係我自己好中意 Avalon 嘅聲嘅，Avalon揀嗰對 PMC 嘅旗艦 Fiesta 咧，哇！我聽過超正超正，但係我屋企可惜擺唔落啫。如果擺得我兄弟，真係可以考慮下去。至於擴音機方面咧 ，Jeff Roland 嘅口劍4件套經典傳奇咧都有喺度喎。而我讚不絕口嘅 Audiophile 嘅後級 Number 8。同埋 Number 4都有喎，而 Number 8咧原價40幾萬㗎，而家佢只有18萬。咁 Mono Board 真係冇得輸嘅，我話聽呢個後級係好靚嘅，大家有問過人就知道㗎啦。咁另外咧，唔好以為淨係得啲歐洲機喎，日本機嘅旗艦都係有喎。大家見到啊，依部係 Isoteric 嘅 K1SE 啊，同埋咧 N1T。都有喺度嘅，而且都係做緊特價嘅。你睇下價錢咧，知道好吸引啦。如果係熱數聽你嘅迷咧，都不妨上嚟睇下嘅。唔係淨係機喎，其實呢個房側邊咧，亦都有啲線材咧係做特價嘅。Jeff Roland 嘅，仲有一部旗艦嘅合併機 Damon 咧。嗱，依部機我真係大家有記性咧，我用過嚟做示範會嘅，睇過咧就知佢好聲，我讚不絕口。不過嗰時30幾萬，我就真係買唔起。但係而家幾多錢啊？哇！真係都係6位數，不過平咗好多，真係要上嚟聽下試下嘅啊！咁我哋睇埋後邊啦，其實唔好淨係睇前面啦，後邊有啲好嘢嘅，例如帶咗 Audio 個 C 系列嘅坐地同書架喇叭啦，Fango 10邊嘅書架喇叭啦，都有喺度嘅。大家只要上嚟問下坐館威廉仔，咁你就可以知道係咩價錢攞到㗎啦。總之都係嗰句，唔好怕醜，開口問自己上嚟尋寶。